姜涛嘅数据排名成绩，诶，终于出炉啊 ！Apple 嘅最新世界排名，咦，睇下先，咦，姜涛，咦，距离第一位嘅 MC 又更进一步咯喎，喂，其实咧，老实讲，这个咁嘅结果咧，真系意料之内啊！佢只会逐步逐步逼近 MC， 甚至系重夺 MC 嘅香港 number one Apple 排名成绩。点解话重夺呢？因为其实本身姜涛喺年龄之前，其实讲紧呢大半年先被 MC 追过啫嘛。喂，因为咧 Apple Music 系好睇究竟有冇出新歌。自从姜涛出咗《灯谜》之后，佢个形势一路大好，一路上紧位，一路去到谂住重夺翻呢个香港 Apple Music Number One 嘅王者之位。咁啊，今次又缩减咗几多咧？高登仔一阵同你慢慢去长谈，究竟呢一次 Apple 嘅 report 究竟带来啲咩嘅情况啦？咁啊，开始段片之前，你哋有冇将呢条片即刻点赞同埋留言系嘛？如果冇嘅，速快啲去啦咁样。咁如果大家可以嘅话咧，就即留翻个心心笑容亦都得。如果大家有时间嘅，咁啊写多两只字仔啦；而冇时间嘅，就咁留个符号都得噶啦。咁最紧要咧，大家去回应咁啊 OK 啦。咁如果得嘅话，就超级感谢、超级留言、超级 sticker。一两毫子都得噶啦，咁啊等高登仔可以有翻呢啲正面嘅数据同 YouTube 讲，因为咧七月份咧高登仔条频道咧系唔会受到推播嘅，所以咧即系话你哋依家听紧呢条片咧，代表你系因为系高登仔嘅支持者，支持姜涛而入嚟听嘅啫，咁样样，咁所以咧绝对绝对要大家嘅帮手，恳请大家，咁啊如果大家可以嘅话，去我嘅后备频道。顶住埋去都有一样咁多嘢睇嘅，咁就係我呢个版面七个 QR code 最右边用紫色夸夸夸住嗰个就係我嘅高登仔后备频道啦。好，咁啊睇下今次呢一个 report 先，咁就由 Apple Music 嗰度发出嚟嘅，咁犀利啦。嗱，讲返少少历史先，如果你一直有追开一条频道呢，都大约知道 Apple Music究竟姜涛点解会到到今时今日系香港嘅 number two， 而并不是 number one？ 咁我略略讲一次啊，因为其实呢大半年嚟讲咧，姜涛系冇出过新歌咁滞噶嘛，冇出过新歌咁滞，特别系佢嘅个人单曲，因为咧个人单曲咧先至俾到佢一个最高嘅指数，一个点击嘅指数。如果佢唔出歌咧，基本上个点击率咧会下跌。纵使就算佢翻唱或者系一啲唔同嘅歌曲，都会有所影响嘅。咁所以咧就咧 MC 咧就趁呢大半年姜涛休养生息嘅时间咧，就上咗位喺 Apple Music 个行列，因为咧 Apple Music 咧对于新歌咧系异常之咁敏感嘅，咁啊异常之敏感咧，咁所以佢姜涛咧，因为喺冇出新歌之下咧，个跌幅咧就喺呢大半年跌得好劲，但系唔紧要，自从一样嘢扭转成个形势，就系咩形势咧？就系、是。姜涛出咗第十一首歌《Dummy》，咁啊一阵再同大家讲。咁啊出咗第十一首歌《Dummy》之后咧，咁啊形势咧就开始扭转咯。咁啊扭转成点咧？就系、是、扭转到咧同 MC 嘅距离，又讲紧大半年前系嘛，差唔多系叫做我印象记得系差唔多系已经差唔超过五六百位，咁到依家咧上升嘅差距咧都系二百零啫，咁啊相当之劲，咁啊今次更加劲，咁啊 MC 嘅距离同 MC 嘅距离系增加咗2%，即系话佢哋嘅距离咧已经系本来讲紧啦，本来争100步嘅啫，依家已经缩短到98步啦。
咁啊，即系已经缩短咗2%度啦，咁啊2.5%啦，我睇翻数字，即系已经增加咗2.5步。诶，你唔好以为呢2.5步咧好容易，系要经过大家姜糖，日夜不辞劳苦去不断听呢个 Apple Music 姜糖所有嘅歌，先至可以慢慢咁样样缩短呢个距离。咁所以咧，呢个系好重要啦。对于大家姜涛嘅位置，喺而且咧呢个世界排名咧，姜涛依家嘅世界排名咧系537，而张天赋嘅排名系318。咁啊，张天赋咧佢嘅排名系跌咗54位 ，total 跌咗17%。唉，所以话有阵时呢啲嘢系真系只可以咁讲啦。前大半年 MC 是这个好彩，是吧，叫做姜涛在那段时间真的没办法了，是真的面对着很多内忧外患，可以称得上内忧外患啦，无论是脚伤又好，是吧，他所面对的haters 的攻击又好，令到他呢没办法呢在这年几之内咧出新歌，咁啊跟住就话啦，且咁成个 Mirror 都系咁，哎咁又讲错啦，我啱啱喺度 update 翻我啲新歌嘅推出时间表啊，咁啊呢啲冇公布嘅喺我啲数据资料库嗰度有嘅，咁咧 Anson 都又出新歌，咁即系话咧今年啊2023年啊。Anson 都已经出咗30首新歌，依家系讲紧7月中啫。姜涛咧，姜涛出咗一首歌，咁就我觉得有少少差距啦。差距唔系姜涛造成，亦都唔系姜涛造成，系点解喺出新歌呢个层面会出得咁密嘅咧？嗬，即系 Anson 都出咗第三首歌咯，去到21号，7月21号嘛。嗱，我唔系同佢做宣传啊，只不过系俾到一个信息俾大家听。喂，点解 Anson Low 就出三首姜涛？哇，咁你谂下 ，Domi 嗰阵时佢几辛苦啊 ？Domi 出歌嗰阵时，喂，简直系讲紧佢系表演咗2次 live 之后，大家都未知道出唔出到歌。跟住咧又拍 MV 啊，后期制作 MV 有确搞咗大半个月，系嘛？哇！咁成个历程，咁咪本身其实姜涛个势系好劲嘅嗱。其实如果要调翻咁讲，假设如果姜涛喺2023年咧出到3首新歌咧，咁我话俾你知，我好肯定，我要即刻睇翻个数据走势，佢。讲紧出咗一首《Domi》，佢上升嘅幅度已经差唔多超过50%啦。哇！如果出3首新歌，咪超过150%，其实已经超越 MC 有特，成为呢个姜成为呢、这个唔系姜涛，成为呢个香港嘅 number one 第一位喺个排名上。咁嗱。咁就係一个资料对比嘅时间啦。咁啱啱高登仔话喂咁 Anson 都出咗即係将会出第三首新歌，咁我依家个数据就出咗2首新歌。咁出咗2首新歌又点呀，其实佢嘅世界排名呢其实係跌緊嘅。佢喺世界排名呢係1543位。咁今次嘅 report 仲跌咗19位添。咁姜涛依家系 keep 住世界排名537位，喂，你有冇以为世界排名537位系好容易嘅事？即系我假设全世界系有无限个歌手咁多，佢可以跻身537位咧，其实殊不容易，亦都系佢自己个人努力啦。咁亦都系讲紧所有姜涛同埋佢嘅支持者一齐听佢啲歌，而推出嚟一个成绩。嗱，纵使 Anson 都已经出咗2首啦，系嘛？即系呢个 report 未列入第三首啦，因为第三首之后先再过两日先至再出。但系咧，佢虽然出咗2首新歌，但系个排名都持续下跌紧。咁啊，究竟系咩理由咧？咁啊，一阵再同大家讲。好啦，咁啊，首先其他人唔好讲啦。首先大家入得嚟，梗系听姜涛嘅资讯先啦。咁啊，姜涛咧睇翻个
分析報告呢，佢其實係憑住四首歌呢去令到佢呢一個世界排名可以達到第500多位，而呢個 MC 呢亦都係同佢拉近咗 2.5% 嘅距離。咁憑邊四首歌呢？咁呢就係憑 Dummy 啦，啱啱我已經即係喺呢套片嘅開頭已經透露過。第二個就係 Dear My Friend，第三首就是追，第四首就是没有翅膀的天使。 OK， 单凭这四首歌就令到姜涛那个点击度啊、支持度啊、排位啊都可以有咁好的成绩了。那里面有一些仔细的分析报告呢，等高登仔慢慢跟你讲，慢慢跟你分析究竟这大半年怎样由一个落后的情况。其实讲的这大半年，如果大家有追开的频道，其实姜涛是在香港的排名呢，在 Apple Music 的层面呢是跌过落去第三名的，他是比林家谦还要低。但是当然林家谦现在的跌幅是相当之惊人，已经跌到800名以外的了，已经咁啊，已經今次仲慘，今次係跌咗74位嘅啦。咁仲有其他人咧，就唔好講其他人啦。其實講緊 Miwa 成員咧，有2、4、6、8，有8個咧係簡直連 Apple 呢、這個音樂世界排名咧都入唔到全世界，因為咧 Apple 有個好得意嘅慣例咧，如果個歌手係世界排名萬五名以外咧，係不会再show排名的了。而在香港来讲 ,Mira 成员有排名的话呢，得姜涛、Anson Lau、吕爵安和 Ian 的啫。OK? 那其余呢，应该是得7个呢是没有排名的。还有计埋刘颖婷，即是得，我再重申一次啦，姜涛、吕爵安、刘颖婷、陈卓妍和 Anson Lau 是有排名5个，其余7个是万名以外。那不知道万名以外爱到哪里了，那当然跟他们的歌曲是有一个直接的关系啦。那我们在这里看个分析报告了。那四首歌之中呢，那当然我看看那个成绩是怎样先。好，等我數返下先。好，四首歌之中呢 ,Dummy, 咁喺呢个 report 嘅最近嘅成绩呢就是、香港排名第四， Dear My Friend 就是香港排名第六，追呢就是、香港排名第十，没有翅膀的天使就香港排名第13。咁 ,Dummy 喺澳门排名第14， Dear My Friend 喺香港澳门嘅排名15，追喺澳门嘅排名24，没有翅膀的天使喺澳门系排名第25咁样。听落好似啲成绩系排名唔够高啦，但係问题上佢嗰个累积嘅点击系劲㗎嘛，所以你喺呢个世界排名呢系上升嘅。即係我要解释返俾你哋听啦，即係我唔系话一味系即係话讲啲好成绩俾你听，我都要解释返俾你听啊，点解喺呢四首歌嘅带动之下，虽然佢喺香港同澳门嘅排名呢好似唔系太高，但係个总点击量呢系劲。只不过是在这个 report 这近排呢是略略少少的排名呢比其他新歌爬头，就因为有些歌手都出新歌嘛。那我的新歌呢其实一出的时候呢是一定受到整个系统的推播的。OK， 所以这些串流平台就有这些巧妙的东西咯。所以呢姜涛的成绩呢一定是靠这首四首歌呢撑起和一个排名。凭呢四首歌咧去顶住嘅，同埋依然咧系令到佢同 MC 嘅距离咧系逐渐拉近，咁所以咧就绝对靠呢四首歌嘅引领同埋帮助。当然，大家姜涛都系好重要啦。好啦，咁啊睇翻个分析报告啦。咁啊当中最重要嘅一首歌就当然系 Dummy 啦，系咪啊 ？Dummy 有咩咁重要啊 ？Dummy是在一个很特殊的情况之下出世。有什么这么特殊的情况下出世呢？喂，讲的 Dummy 它是第11首的单曲。而第11首单曲里面姜涛第10首单曲和第11首单曲之间是
有成年几系冇出首新歌嘅，当中佢有三首歌系喺呢中间位咧系出现过，就分别系我一阵讲嘅追啦，追系翻唱哥哥嘅首歌啦，同埋没有翅膀的天使系翻唱刘德华首歌，同埋一首广告歌无可取代。咁啊，呢几首歌咧虽然系叫做出过啦，但系老实讲，并唔系姜涛一个亲身演绎嘅单曲，亦都系亲自讲嘅仔女咁样样啦，系嘛？咁所以 Tommy 咧，绝对系因为佢嘅出现第十一首单曲，而带起成个姜涛喺 Apple Music 嘅成绩同埋排位系相当之重要。咁我哋睇下个成绩系点啊？嗱 ，Tommy 咧就啱啱讲过啦，佢系第十一首单曲，而对上一首作品的说话咧，系喺去年4月30日推出嘅嘛。咁啊 ，Tommy 咧系讲咗隔咗成年有多。咁啊，究竟即系坊间咧啲 fans 成日讲啦，喂，咁点解要去到成年先至出得到呢？咁啊，當然眾說紛紜啦，咁樣樣即係陰謀論講咧，就話唔想佢咁紅；唔陰謀論講咧，就係、是、因為姜濤呢大半年咧經歷咗啲咩咧，大家好清楚。可能佢自己都分身不下，對於呢個出新曲，咁所以大家都係原諒姜濤嘅情況。咁但係有一啲嘢咧，就係冇辦法啦。現實歸現實，當呢一首歌佢遲咗上台，即係話我哋投俾佢嘅点击率，去将佢推上去榜首嘅时间周数，亦都相对系少咗。你谂下 ，Anson Lau 已经推出咗第三首歌，唔系已经系将佢推出咗第三首曲咯，而且系讲紧隔几日已经系7月中推出三首歌。咁我屈指一算。哇！咁你咪差唔多两个几月推出一首新歌？喂，如果系咁，咁佢今年咪会推6隻单曲出嚟，系非常之快。喂，咁啊反之姜涛咧，喺依家去到7月中啦，都系第十一首歌。咁啊，啱啱喺嗰个窃听乐坛嗰度咧，即系加拿大嗰个粤人访问咧，佢都点样透露，其实第12首歌咧已经系整好咗。只不过是在推出的时间呢未有一个档期，那我就不知道发生什么事了。那外间就估计啦，那第一呢就不想那么急在姜涛唱即个人演唱会开之前那么急推，因为呢他推得出来就是说他演唱会是要唱。第二个解说就是说他特地不推，就将第十二首单曲呢就在个人演唱会那里唱出来。同大家見面，個套路咧似第十一首單曲嘅 Dummy 啦。咁啊，第 Dummy 咧，你回想一下咧，佢嗰陣時推出嘅時候，第一次唱就係西九文化音樂節啦，第二次唱就喺海外嘅大馬沙灘演唱會啦，兩次咁嘅演唱會都係唱 live， 亦都係嗰陣時未上任何嘅串流平台。更加枉論冇 MV 嘅誕生啦，咁但係亦都冇咗大家嘅熱情，佢嘅點擊，當佢一出嚟嗰陣時，犀利啦！我個咁嘅支持度啊，砰砰聲咁樣上，咁啊砰砰聲咁樣上咧，咁啊當然係好多人聽啦。如果計即係唔好計 Apple Music 先算啦。如果唔計 Apple Music， 咁啊佢最容易嘅表示的指標呢就是在這個 YouTube。 YouTube 呢我在截到我做的這條片已經去到480多萬了，但當然有上有落，因為有些人就說喂突然間10萬加減這樣，那就不知道了，可能 YouTube 都有些他自己考量的調整因素，但是起碼so far我現在眼見是480萬，其實差20萬不夠，咁啊已經係可以去到500萬啦，咁啊大家姜糖加油啦！咁啊，所以喺 Apple Music 裏面咧，你睇到YouTube 個成績咁好咧，佢喺 Apple Music 個成績亦都唔差，雖然今次咧就香港排第4位，但佢嘅累積嘅點擊率咧係令到姜糖係個位置係 keep 得住呢一個水平，亦都係收窄佢同 MC 之間嘅距離咯。
咁而多美呢首歌更加唔使讲啦，其实系本来咧就唔到佢出世嘅。咁因为点解咧？因为系佢嘅出世咧系姜涛有感而发，所以先推出呢首歌。什么有感而发呢？就系讲紧姜涛喺今年年初嘅叱咤乐坛颁奖典礼嗰阵时咧，就跳镜中镜嘛，唱镜中镜嘛。咁啊，当中咧就喺唱表演完之后咧，就有极多嘅 haters 出嚟咧，就觉得佢跳舞唔得啊，发咗癫啊，大嗌啊，咁啊又肥啊咁样啦。咁啊，当然以为系平息咗啦，但系其实你讲紧上几日。都仲有啲 YouTuber 將呢件事炒作去做條片去抹黑姜涛嘅，咁呢啲嘢呢就真係一而再再而三啦咁樣。咁其實係大家唔了解啫，大家唔了解究竟姜涛係做緊咩嘅意識形態嘅表達行為。佢對於鏡中鏡嗰個分析呢，高登就已經講過無數咁多次，亦都唔喺呢度重提。總之一句，因为姜涛所面对年初个无情嘅攻击咧，咁所以佢就觉得，唉，即系有感而发。究竟自己系一个俾人控制嘅 dummy 啊，定系有一个自主权咧，定系跟住落嚟条路咁走咧？咁所以咧，佢就打开佢部手机，咁啊听咗几百个 demo， 咁啊发觉 dummy 呢首歌咧，就好啱佢去描写翻今年年初。嗰陣時嘅一個情況嚇，結果咧第十一首單曲就咁出世，就係Dummy。咁啊推出咗之後，又非常之得多嘅人支持啦，咁樣。咁所以咧，這個咧就係締造Dummy成為呢個推姜涛成為呢個咁好成績嘅其中一個好重要嘅歌啦。咁第二位就系 Dear My Friend 啦 ，Dear My Friend 更加唔使讲啦，佢根本就系有呢个上榜以来，一直都系呢个 Apple Music 里面一个最主力、最主力嘅一首歌，去帮姜涛攞到一个好成绩。咁大家对于 Dear My Friend 嘅喜爱咧，就唔使多讲啦，系嘛？佢系一首歌纪念佢嘅过咗生日好朋友钟锋。而大家記住喎，鐘鋒咧係喺一次同姜涛嘅打籃球嘅活動之中咧，係突然間心臟唔舒服，姜涛係成程陪住佢，亦都係甚至見到佢離開呢個世界。咁鐘鋒作為識於微視嘅朋友，你可想而知呢件事對於姜涛係幾咁大打擊。系嘛？两个后生仔识于微时，大家嗰阵时都系莘莘学子，系嘛？大家讲起心目中嘅理想，吓钟锋啊，讲紧佢自己第日就系做一个平凡嘅人，好好努力咁样打份工，吓养儿育女。姜涛嘅梦想就成为一个明星，追寻佢嘅音乐梦，吓。佢哋更加相约，第日有仔女嗰阵时，就大家一起去美国嗰度打一场街头篮球。虽然呢一个咁嘅梦想大家都讲，但系去到当姜涛赢咗呢个全民造星第一届总冠军，而钟锋喺呢个全民造星嘅阶段里面一直陪伴支持姜涛。咁直到后尾啊，当姜涛稍有成就嗰阵时，稍有知名度嗰阵时，就喺一次嘅打波不幸去世，系嘛？中锋，所以对于一个咁重视感情嘅姜涛嚟讲，你可想而知嗰个打击系几咁大，同埋几咁可以称得上难以释怀啦。如果唔系，佢唔会将一次咁宝贵嘅出歌机会，因为咧你要记住啊 ，Dear My Friend 咧，其实已经系差唔多两年嘅歌嘅啦。咁啊，你谂下，大约两年之前，你谂下嗰时香港系受到疫情嘅影响，一个歌手要出歌系几咁艰难嘅事，系几咁需要人哋珍惜嘅事。但系姜涛。都冇理咁多啦，因为咧佢知道咧，佢系要做啊呢件事，佢系要去
俾到一個心靈治癒嘅機會，係嘛？心靈治癒嘅機會，希望藉著處理到呢首歌而去懷念嘅朋友，亦都可以令到佢內心嘅痛苦創傷可以減輕。咁但係so far我哋唔知道呢首歌幫助到幾大，但係一定係有幫助。咁所以我諗喺呢一首歌嘅層面嚟講咧，姜濤咧絕對係一個好值得珍惜呢首歌嘅一個人嚟。咁當然，由於呢個歌嘅背景就係咁樣樣啦，咁所以咧，大家咧都對於呢首歌咧係投以一個好特別嘅感情。咁啊，好特別嘅感情咧，係講緊咧，所以去到今時今日咧，都依然咧喺度聽緊，依然喺度支持緊。咁亦都呢啲嘢係未曾變過啦。你其實唔好話 Apple Music， 其實喺各大嘅串流平台 ，Apple 即係呢個 Dear My Friend 都係名列前茅嘅。當然佢亦都係一個第一首歌係喺 Mirror 之中衝破咗2000万點擊率嘅一首歌啦。咁啊，當時係 Mirror 成員係冇人做得到，係姜濤嘅。所以可想而知呢首歌對於姜濤嘅重要性係幾咁大咧。咁啊，而且係亦都可以表達到姜濤。在这一个姜糖的诚意支持之下屡创佳绩。所以这个 Dear My Friend 就是一个这么重要的一个歌曲啦，样。当然他的个人演唱会呢唱不唱得到出来呢，有没有机会唱呢，那就要再看下个机遇和安排了。咁啊，跟住就係講緊另外兩首歌啦，一首就係追啦，同埋一首就係呢一個沒有翅膀的天使啦。咁啊，兩首歌咧都不約而同地咧係翻唱嘅歌嚟嘅。咁啊，一首就翻唱張國榮啦，一首就翻唱劉德華啦。但係性質咧又有稍稍不同。咁啊，追咧就係今年張國榮嘅紀念嘅企劃之一嚟㗎嘛，佢就會由一個香港一班香港歌手就翻唱哥哥嘅唔同嘅金曲，直以去紀念懷念哥哥嘅離世同埋音樂道路上對香港嘅貢獻㗎嘛。咁而沒有翅膀的天使咧，就係講緊咧姜濤做呢個麥當勞叔叔之家慈善大使，今年其中一首唔係話其中一首，係一首。佢嘅代表嘅主題曲嚟噶嘛，代表麥當勞叔叔之家去籌款噶嘛，咁啊當然成個過程都係好温馨啦。沒有翅膀的天使帶出嚟嘅一種温馨同愛，追咧就帶來其實係姜濤一種音樂造詣嘅證明，因為咧如果喺講追咧，佢就翻唱翻張國榮的追嘛，但是他所帶出來表達的訊息是講緊他並沒有喧嘩奪主，去加入大量的個人元素去搶了哥哥這首追的名聲，他反而是盡量唱出一個屬於哥哥的追，亦都是令到人家是聽了姜濤版的追的時候是懷念哥哥同埋佢對藝術嘅貢獻，咁呢個係相當之難度高嘅一個技巧，因為依家有好多歌手咧翻唱一啲經典金曲嗰陣時咧，就會加入大量嘅元素，令到人哋咧甚至忘記呢首歌咧究竟原唱者係邊個。咁啊，比比皆是啦，呢度唔特別舉例子啊。咁而且呢、這個追嚟講咧，亦都好多唔同嘅故仔啦，背後譬如。一個傳媒的抹黑啊，係嘛？佢當中我哋以為是 haters 攻擊，點知原來是傳媒攻擊，係嘛？亦都佢哋亦都係引證到之前Anson Lau 都係參與呢個計劃，佢亦都翻睇翻聽翻呢、這個唱呢個偷情嗰時，亦都係受到海嘯式 haters 嘅攻擊啊。
咁當然呢兩首歌咧，作為姜濤喺呢個 Apple Music 裏面支持同埋點擊量最高嘅兩首歌咧，亦都不容忽視。但係當然我哋估計啦，當姜濤第十二首、第十三首、第十四首嘅新單曲出現咗嗰陣時咧，可能個排位變化咧又會有所改變。咁我哋當然拭目以待啦。系啦，咁今日嘅姜濤数据排名成绩咧就大约系咁多啦。咁希望大家可以继续支持姜濤，继续支持高登仔，订阅我嘅后备频道，同埋咧继续去支援我呢条频道，俾到我一个好好嘅证据同埋数据去话俾 YouTube 听，我哋呢条频道系真正支持姜濤嘅一条频道，好冇？咁听日我哋继续有姜濤嘅数据排名成绩。明天见，拜拜。